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食落非常之刺激嘅菜式，就係泰式水牛城雞翼啦。講講個材料先：香茅、乾葱、蒜頭、清水、生抽、雞翼、泰國士拉差辣椒醬、茄汁、雞湯。輪到個做法啦！嗱，依家我哋將切碎咗嘅香茅、乾葱同埋蒜頭放入去攪拌機裏邊，加埋清水攪佢1分鐘。跟住呢，我哋倒佢出嚟，隔咗渣，留翻啲汁。咁我哋喺個汁裏邊加入埋生抽，咁啊調成咗一個香料醃水啦。我哋喺雞翼嘅底部界一個小小嘅缺口，方便佢入味。之後呢，將界好咗嘅雞翼放入去香料醃水裏邊，醃佢大約3-4個鐘頭。我哋將士拉差辣椒醬、茄汁同埋雞湯攪勻佢，調成咗個酸辣汁先，擺埋一邊備用。嗱，依家我哋將醃好咗嘅雞翼攞佢出嚟，索乾啲水分，用個平底鑊將雞翼兩邊煎到金黃色。跟住呢，我哋加入埋先前調好咗嘅酸辣醬汁，開大個火煮到佢收汁呢，咁啊搞掂晒啦。recipe 呢個士拉差辣椒醬呢，其實都幾辣下㗎，大家可以跟住個人嘅口味調校下加減啦。